同佢拍嘅時候，佢會好多時話俾你聽應該點做。咁我冇理由唔聽㗎，係嘛？咁你全香港最演得嗰個，我冇理由唔聽佢教㗎，係咪？但係到第3套戲再同佢拍嘅時候咧，佢就話：喂，我唔想再教你啦。我話吓，點解啊？喂，你應該要識㗎咯喎，你仲唔識啊？係你話俾我聽應該點做㗎咯，跟住即係唔係我叫你做乜你就做乜？係啦，即係變咗永遠都係周星馳嘅嘢。嗰陣時係06年嘅事啦，06、07啦。由嗰一刻我就，係喎，都冇理由成日坐喺度望住你點啊，咁啊。嗰陣時我先第一次，佢真係諗好我諗下點做。咁啊就係拍咗《長江七號》，直情係拍嗰朝去到現場。以前因為功夫同埋石足球，我都一路有幫手寫，所以我都好清楚。即係個劇本應該點啊，我清楚得好緊要。長江七號我冇啦，因為我出咗去外面拍戲，我就冇幫佢寫同埋講，所以我完全唔知。去到嗰朝佢先俾我睇，佢淨係講咗你大約係一個咩角色，你諗下點做啦。咁我真係翻去諗咯，諗咗，我記得諗咗，我有2-3日喺個酒店房入邊，乜嘢都冇做，我就不斷睇唔同嘅電影，然之後就再去出街。我睇下條街有冇啲咁嘅先咁，我真係走去啲地盤啊，啲保安啊，即係做保安啲嘅，有啲相似啊，咁我再望下佢，好惡嘅喎，咁啊睇咗好多之後，跟住我就諗咗一個方式，嗰招我先演俾佢睇，咁佢就諗住咁啦嘛，我係啊，試一個。咁啊試到拍我，一拍就2頁紙對白，我同佢2個人，哇一個鏡頭，哇其實好大壓力，即係其實好驚，因為硬住頭皮都要啦咁啊，做完之後，過嚟，你睇下點啊？佢問我點，你話咯，我點敢講點啫？跟住佢話真嚟嗰個，我都要啦，保險喎。我覺得唔使喎，跟住我冇玩啦，唔係啊，有個問題，你覺得有問題咩？我話既然你覺得冇問題，咁就冇咯，唔好再拍啦。咁就一 take 過嗰個真係我即係拍咗咁耐，即係唯一一次。嗰次咧就真係對我個衝擊大得好緊要，我就話我終於知道咩叫演啦。係嗰一刻，同埋我覺得好玩。就係喺嗰步之前，我真係唔知係咩，就係你叫我做乜我做乜。喺嗰次之後咧，咁但係我就開始以後就開始咩叫知道研究一個角色係應該點啦，點樣去演繹？係啦，咁但係適逢香港嗰陣時冇咩戲，咁我就將呢一樣嘢咧。就一搬咗翻去內地，連續拍咗3套劇，同埋20幾套電影咁啦。咁喺嗰3套劇咧，因為幾長篇嘅嗰啲劇，咁就要塑造一個角色，因為由頭到尾都有。咁就真係好好地用咗嗰個方法落去之後咧，咁就真係托賴嗰3套就喺內地就爆得不得了。咁就所以我喺內地嘅知名度係其實。唔係因為我嘅電影，唔係因為功夫，唔係因為少林足球，唔係因為長江七號，反而係嗰10年嚟，我總共拍咗即係好多網絡電影。劇嚟，劇網絡劇係啦劇嚟，咁啊下60-70集，咁啊拍咗成600-700集，嗰啲就奠定咗就喺即係內地可以揾食。係啊，咁我想問你聽講你周星馳本來一路 casting 呢個師弟。係臨時揾你嘅，半夜先叫，半夜。我有份寫㗎嘛，咁我一路都知道有呢個角色，但一路都未定到最後係邊個，佢亦都冇講。咁直至到
第二朝要拍咯喎，嗰晚半夜就聰你去度一度身啦咁。我話做咩？我你聽日埋位嘛？我係埋位，我埋位，我埋位，埋咩位啊？度啦，快啲啦！跟住就係做呢個嘅啫。哇！咁就開始咗，基本上冇得思考，冇呢個空間，冇呢個時間俾你去諗，淨係得30秒。就第二朝開工前，我着咗套衫啦，個服裝漏夜趕起嘅，因為我特別大肚，跟住就拉我埋一邊，望住個太陽，你啊喺個鐵絲網前面咁啊，你諗清楚啊，得唔得話俾我知啊？唔得我即刻換人。咁咪就係嗰3秒咯，冇咯，咁就，所以佢都唔驚，我驚咩啊？嚟啊！咁就嚟咗啦。咁後來你點知嗰15000蚊嘅酬勞咧？後來係拍完晒啦，拍完晒套戲，唔知成好似2個月後啊，咁上下啦。因為突然間去廁所同阿田雞咁啊。阿田生突然間，我去緊廁所嘅時候，佢突然間突然過嚟我面前，喂，俾你嘅有冇？我話咩嚟啊？跟住話，靜雞片酬啊！你可唔可以陣間先俾我啊？咁但係其實都冇咁有就 OK 啦咁咯。對於嗰個15000蚊嗰個份量，你一啲都冇怨言嘅？真係冇嘅，可能一來細個啦，二來就係、我老豆成日都話我洗腳唔抹腳啊，或者即係冇錢嘅概念，應該話冇錢嘅概念，所以就我有得玩，我覺得我有得玩，有學嘢，有嘢學，仲要係一套咁大嘅戲，俾咗個機會你，我覺得呢啲嘢根本你啲錢都衡量唔到嘅，即係俾錢你都未必有。你俾錢佢啊，佢都會未必俾個角色俾你㗎，係嘛？咁我由始至終冇諗呢樣嘢，雖然錢好唔夠使嗰陣時，好彩我本身係編劇，咁我有個底薪嘅，有個底薪，即係喺星輝有底薪，係啦，有個底薪嘅，咁但係都好掹緊啦，咁當然都，但係都其實感受到阿星仔係真係栽培到你嘅，嗱。講真，佢有冇專登去栽培我咧？我都唔敢講。但係俾咗機會你係真。要問佢先知。但係佢好唔吝嗇地去鬧去講，其實佢冇必要嘅。好多人就唔中意佢鬧人，但係你反而覺得佢鬧你係為你好。我當時係一個好新嘅新人，我去學緊呢一樣嘢。而佢去鬧就好似一個教車師傅，你學緊車嘅時候，如果佢唔出聲都得㗎。你咪唔知道自己錯乜，跟住嘣咁撞咗咯，係嘛？咁但係佢就會係唔係咁？你要咁諗，要咁做，點解你唔咁做？嗰啲佢即係鬧得好。即係佢可能係用一啲好強烈嘅表達方式。同埋佢明顯係針對事唔針對人，因為只要離開咗個片場，譬如收工，或者拍完冇晒㗎啦，佢唔記得晒。同埋好多時佢會話埋俾你聽，應該咁拍。即係唔止係咁演，仲要係咁拍，即係咁拍，咁我咪繼續，哇，咪學咯。即係不斷咁吸收啦。係啊，不斷吸收咯。咁直至到14年，係啦。咁佢就話，其實我係每次我拍完，我又俾佢睇嘅，我啲作品啊啲咁。咁佢就話，可以翻嚟幫手咯喎。咁我話好啊。咁嗰陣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就覺得，好安慰啦，即係。經過咗外邊嘅洗禮之後，即係佢認同咗。係啦，咁佢就覺得你可以翻嚟幫手啦。咁嗰次就純粹翻去幫佢拍啦，就冇演啦。你做係好似做執行？係啊，幫佢做執行導演咯。係。咁但係你要幫佢做執行導演其實好難嘅，因為即係其實我覺得坊間又唔係太多人做到。係，真係冇乜人做到嘅。因為你摸索唔到佢嘅思維啊，係咪？係啊，同埋唔夠佢快啊嘛。唔夠佢快，唔夠佢細緻。咁你可唔可以形容下，究竟阿星爺佢個思維點樣快到咩地步？即係可以話嗱，譬如你當學車咁計。當我哋仲係諗緊撻時同埋撻咗時之後嗰步驟，我做緊乜？佢已經望住前面，我一間用幾多公里入呢個彎。即係佢點都快人一步㗎啦。係啊，即係佢已經係預示咗。有好多嘢，咁
佢好多時會話，咁你個撻車入波同埋踩油就梗㗎啦，使乜諗嘢？咁佢就會叭，將嗰啲唔需要浪費腦汁嘅嘢，砰跳晒啦已經。佢已經諗咗之前，已經去到有難度嗰個位置喺邊度啦。咁係啦，咁所以咪要同佢鬥快咯。佢快到咁，你要明啦。即係如果你都話好多人都聽過啦，佢最中意鬧就係你明唔明？佢最中意鬧呢句嘅就係因為如果你明，麻煩你唔好錯啦。即係如果你一錯咁先唔明啦，咁你話明你頭先話明嘅喎。咁但係有時你唔係幾容易去摸索到佢真正嘅意圖係咩嘅，有時尤其是演戲係㗎，好抽象㗎嘛。係啊，所以咪有好多時我自己做法試俾佢睇。我會試俾係咪咁？跟住佢仲諗緊嘅時候，我試多個，我再試多個，再試多個，咁樣咁就要即係俾啲實質嘅嘢嘅睇，唔係就抽象你講咁樣。係講都得。如果你能夠講到好幾隻唔同嘅都得，但係好多時我可能唔知咧，可能去到現場，大家慣咗嗰個氛圍，做俾你睇啊，咁係咪咁啊？即係會好多時就會有呢啲咁，大家其實 brainstorm 佢都會做嘅。你能夠諗到佢一半嘢，你都識飛天㗎啦，真係。真係好叻係咪？係啊，因為啲真係天才嚟嘅，呢個冇辦法。我諗都係咯，我遇我自己可能遇得人少啦，但係我自己遇過嘅都好難高於佢。我呢本身就是非常喜歡周星馳的電影，所有的創作者在創作的時候，他創作都是以前他看到的所有的東西的一個映射。我從小就是看很多老港片長大的，所以現在我創作的這部電影當中很多趣味性的東西，我也是受到了他們的啟發。係咯，所以你話即係譬如話嗰個錢你就唔係，即係你唔需要計㗎，因為唔係錢可以衡量㗎啦，已經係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同佢斤斤計較，佢就唔會揾你哋。當你同唔好話同佢啊，我覺得你同邊個人斤斤計較都好，你一斤斤計較，你得益就有限㗎啦。我成日都覺得。有好多時你學到無價寶，就係因為冇計較咯。人哋就會唔吝嗇咯。咁你計較人哋咪吝嗇咯。一定呢個我都係相對。即係我自己都會啦。有時譬如我而家做咗監製、做咗導演之後，咁好多時都喂，我都會話，喂，今日可能辛苦啲㗎，拍多幾個鐘頭，唔制啦咁我下次都唔揾啦呢個。即係都係啊，一定會。唔係嘛？喂，一日啫，我只係一日，我希望辛苦少少。大家係啊，因為嗰度可能係一定係冇彎轉先要咁嘅啫。咁但係咁都唔得，咁就唔好啦。萬一我下次多一日點算啊？咁我都會吝嗇咗啦。所以你就可以同阿星爺就合作咁耐咧，你就對佢完全即係冇聽到你對佢有啲乜嘢comment係唔好嘅係嘛？因為你睇到阿星爺嘅優點，同埋佢又俾咗好多嘢你學咁樣。係，可能係最重要係我每次翻去或者我仍然係覺得仲好多嘢未學啊！即係哎呀，翻嚟我補下，就好似即係你學武功咁，得閒翻上山揾阿師傅再收，再練。咁你而家仲有冇同佢仲有冇同佢聯絡？有㗎，即係一路保持聯絡。有㗎。所以對佢都係有種感激嘅。有㗎，咁當然有啦。咁都係嘅，到而家都係嗰句，如果佢係需要翻嚟咁都係唔會傾價錢啊嗰啲。總之叫我翻嚟幫手我就幫啦。總之我得閒，我得閒，我試過推嘅，係因為我真係唔得閒。你知佢好急㗎嘛，突然間我試過有一次係打電話嚟話，喂，你搞緊咩？我自己都會啱啱開機，我唔走得喎。跟住，哎呀，即係我諗住叫你講咩添？我真係唔得喎，啱啱開機，我起碼要拍20幾日。咁啊，咁好啦，咁冇辦法啦。呢啲係冇辦法咯。咁但係如果情況時間許可嘅話，都會一定嘅。咁但係聽講話你上次拍嗰個少林足球啦，你係微笑嘅笑啦，咁啊話俾300萬佢，叫佢拍少少客串，有冇呢件事啊？冇㗎嘛。梗係冇啦！我係嗰套戲真實嘅情況就係嗰套戲咧遇人不淑，原來咧就冇錢拍嘅，咁啊拍到一半咧就話冇錢出糧要停，
就話哎呀啲錢未到，就我拎咗200萬出嚟，哦，你自己掏腰包就要找數俾人。如果唔係咧就埋咗未啦。咁哦跟住就話轉頭有㗎啦。咁如果梗係冇啦，咁就一件咁嘅事咯，係咯。哦，即係嗰200萬你自己掏腰包出嚟就完成咗部戲，係啦。就唔係話去請阿星爺。梗係冇，點會請佢拍戲？邊個人請得喐嘅啫？佢冇人請得喐佢。300萬同埋真係好話唔好聽，成間眼都唔夠啦，梗唔佢都唔會睇啦，望都唔會望啦呢啲。咁你對於即係譬如星爺而家最近都已經好似完全係退居幕後，好搞其他嘢，譬如搞下網上啊或者都完全唔拍戲咧，你會唔會覺得好可惜咧？佢已經好耐冇拍戲咯喎。我知佢會仲會拍嘅，仲會拍即係仲會導演啊咁樣嘅，都會。我覺得一定有，仲應該唔會好耐添，因為佢都身痕嘅。即係總之都仲有嗰啲血裏面流住嗰啲電影嘅嚇。冇辦法㗎，搣甩唔到嘅。我哋成個疫情嘅時候開唔到工，我記得21年。2019。2021。仲係疫情嘅時候。係啊。咁周圍都去唔到，又開唔到工。咁我同你傾咗1年啊，日日傾劇本咯，傾咗好多個唔同嘅劇本咯。即係佢其實佢冇停過嘅。係啊，即係佢個人根本仲係我自己覺得佢仲係對拍戲好大癮。咁當然你話我哋開到去梗係即係哇有得開就開啦，但佢可能會考量更多咯，就唔輕易話開咯。咁你睇佢不嬲。前面都已經3-4年拍套㗎啦，咁所以我覺得佢會嘅，或者諗啲橋絕啲咯。但係佢個興趣仲係好大，即係好濃厚嘅。好濃厚，都係七情上面㗎。講完劇本陣時都七情。你哋冇機會睇到，即係大家觀眾冇機會睇到佢嘅表演，我哋都仲有。即係佢一路講劇本就一路好似演。做埋咯，演埋咯。哦。我哋又演埋咯，佢又演埋咯。其實你會唔會真係好開心可以即係同一個最醒嘅、最叻嘅人一齊合作咗咁多年，又保持一個好嘅關係啊？我覺得係好開心嘅，我自己好上心落事嘅。同埋而家講真咧，我好信緣分呢樣嘢嘅。既然緣分有喺度，又開心咁咪好咯。有時有啲會好強求啊咁嘅時候，哇！我一定要同佢點話啦。通常都冇乜好結果。咁多年嘅我又冇話好主動話，喂，你快啲開戲啦，等我翻嚟啦，嚟啊叫我翻嚟啦咁。我真係未試過喎。咁但係我只不過係拍完好啦，俾隻碟佢睇下啦，或者俾個 source 佢睇下。喂，我拍一套咁樣嘅，鬧下啦咁。即係諗住俾佢鬧下。係啊，佢會鬧㗎，真係會鬧㗎。佢真係鬧㗎。佢真係會真係坐喺度。喂，點解你呢度咁拍？即係你點解呢一段戲要咁拍？點解你唔敢拍？即係佢會㗎。即係其實佢根本就一路擺錢入你個袋，一路咁教你。係啦，真係嘅。嗰陣時話唔續約，又話鬧翻又成嗰啲咁，其實唔係。佢叫我走嘅，但係佢個原因就係話你而家係需要出去。因為佢一早已經知道我會去幕後做編劇導演嘅嘢。佢話你而家係需要嗰啲機會，你喺我度做咩啫？我幫唔到你呢樣嘢，係嘛？我又唔係1年拍10幾套嗰啲，然之後會俾你拍。佢唔係嗰啲公司啊嘛。話你而家係需要出去，拍到黑啦你。即係你快啲出去，即係揾多啲電影拍啦。係你係咁拍啦，演員又好咩都好，總之唔好理。日日起身你又望住個鏡頭，咁啊啱噶啦。咁我真係過咗呢個日子咧，7-8年係咁嘅日子。我每日起身就拍，即係你真係出去撞下，你碰下啦。即係你唔落手落腳去拍嘅時候，你唔會 get 到咁多嘢嘅。有好多嘢係經驗先累積到翻嚟。咁我真係聽佢講，我就真係我乜鬼都接啊，乜嘢都接，大嘅戲接，細嘅戲接。咩都接，咁嗰陣時真係嗰7-8年我冇停過，唰一聲過咗。終於8年後就拍到自己驚啦。即係驚咗係，哇！做咩事？我拍咗啲，我呢7-8年拍咗啲咩啊？總之我就知道我日日都喺度拍到個人傻傻地。跟住，但係亦都如同佢所講，我好似
即係乜嘢都應付到。然之後自己導一套，再發覺咦，以前對我嚟講一啲唔知點處理嘅好多問題或者難題咧，好易解決。咁我就知道哦，係儲咗翻嚟啦，真係儲咗翻嚟。即係咁多年嘅合作儲咗翻嚟，係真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6、7年之後佢就叫我翻去啦。好多人咧就話，星爺咧就係一個好比較節省孤寒嘅人。咁你同佢合作咗10幾20年啦，咁你有咩睇法咧？孤寒呢？真係我真係唔認同。好大使嘅。你諗下，我哋如果開工唔開工都好，出出入入可能10個8個人，唔使錢食飯就梗㗎啦。即係你哋唔使錢食飯，一定係佢找數㗎啦。一定係㗎啦。咁仲要係睇下仲要去邊喎？如果真係孤寒嘅，講真，咁多人冇啦，叫外賣算啦，慳翻啲啦，係嘛？係咪先？咁啊孤寒啦。唔係㗎喎，佢係話喂，唔係喎，呢間啲翅好食。佢唔理你幾多人，呢間啲翅好食。我試過真係咁樣開完會，喂，做喎，啲好食嘅鋪頭閂晒，我哋搭船過澳門食翅啊！我唔相信，如果孤寒嘅人係會咁做嘅。又唔怕，仲要搭船過去，然之後話搭直升機翻啦，快啲啊，幫你俾埋咁。仲有就係嗰陣時，我喺個公司一個幾家庭式操作嘅。家庭式操作就係咩咧？我知道有時，譬如有啲公司嘅同事屋企有啲咩狀況，可能急住要用錢啊嗰啲咁，佢從來唔問，攞去先，唔係細更挖嘅喎，都係攞去先，快啲攞咗去先啦，要搞掂先啦，幫過佢做嘢嗰啲，佢都係咁㗎。咁同埋我哋行裏邊都知道嘅，佢公司從來未試過有拖糧或者斷尾期呢啲咁樣嘅嘢，拖都冇嘅。而家講開我都未埋嗰次單添，從來冇埋個單。外賣叫隻雞翼都冇，係真係冇。咁你而家都會繼續同佢合作㗎啦，遲啲。希望啊，希望佢快啲拍啦。大家其實我知道好多人都好想睇佢拍嘅嘢，我都係嘅。今集咧，我哋同阿肥仔聰咧就講好多周星馳嘅。咁平時聽到人哋講周星馳咧，阿星爺咧都係會有好多嘅埋怨啦、抱怨啦。但係我就喺阿肥仔聰身上睇到佢對星爺有好多感激之情。今日就好多謝肥仔聰啊！我哋真係傾咗好耐。係啊，多謝你，非常之好傾。